今日陽光唔係好足啊，所以咧睇上去嗰啲玻璃唔係好靚啊。如果係陽光足嘅時候咧，嗰啲玻璃已經好快嘅喎，散場啊！係啊，一關門就散場，即係成個蝦餃啊，大隻嘅喎，四隻嘅有4隻嘅，幾錢啊？10。點食咧？佢應該要切開喎，俾你係嘛？但係佢冇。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又嚟到星期一，而家係晏晝嘅過咗4點半㗎啦。咁咧已經係臨近聖誕節。咁你話喺國內喺廣州聖誕節氣氛濃唔濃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啊嚇，其實就不濃嘅。大多數咧都係會有一啲年輕人啊，咁可能去消費啊，去吃喝玩樂啊咁嘅一個時間嚟嘅啫。同樣咧都係因為近冬至日啊，所以咧其實相對真係不是太濃。當然你話對比起以前，咁啊呢一種味道咧，肯定係越嚟越濃，而且今年其實係多咗好多外國人嚟到廣州經商嘅。咁佢哋有時候可能未必翻得切老家嘅喎，咁喺廣州過年咯。哦，買公仔啊？呢個咩？哦，一嚟都已經買咗隻貓啦嚇。唔係啊？點拎㗎？個籮柚掹條繩咁樣。哎呦！你睇，呢隻係隻貓嚟嘅。係啊，好笑。20蚊。哇！我翻去俾個咩啊？侄女。係啊。哦，聖誕禮物咁咯喎。嗱，你個女中意呢啲啊？我同你講啊。10蚊啊？唔係10蚊，12蚊啊嘛。10蚊2隻喎。20蚊啫，嗱呢啲。20蚊都仲有添。係啊，廣州咧買啲毛公仔啊平。都係平啊嘛。眼買到攰咧，又可以嚟個奶茶店坐下飲下嘢咯。翻聖誕節，咁你話聖誕節味道咧，確實啊，今年我係好期待會相對會濃啲嘅，因為好多外國人喺廣州經商啊嘛。咁但係你話如果一路以嚟咧，要揾到廣州聖誕味最濃嘅地方咧，其實係一德路。咁我諗咧，大家睇見個畫面都知道點解嘅啦。因為一德路咧係賣聖誕樹嘅地方嚟嘅，好多聖誕嘅嘢咯。先頭我哋去到萬寧廣場咧，就係賣嗰啲禮物㗎。老婆一嚟到已經係買到啲嘢啦。咁除咗聖誕嘅物品之外咧，其實仲有紅燈籠啦，好多燈飾啦，甚至乎咧一啲揮春啦，再前邊咧仲有海味嘅。咁咧一到差唔多農曆新年嘅時候咧，一德路就好旺，即係年尾啦，年尾啲商戶咧，尤其如果佢做西餐呢一行嘅話咧，佢都會買翻啲關於聖誕嘅東西翻去佈置一下。如果做中餐㗎啦，大細嘅鋪頭，你都要買啲農曆新年嘅東西翻去佈置一下㗎。仲會響㗎喎！仲會響㗎。嗰啲細嘅開心啦，係喎，又會響又會條尾擺。哇！你攞去賣啊！咧，我哋去嗰啲大佛寺啊，各種門口風車，大多數都係批發完翻咪自己砌咯。裏邊又有揮春，係啊！今年農曆新年咧係相對會早啲嘅，1月20幾號就已經到啦。兩地好多商戶咧都過嚟攞貨㗎，既有零售嘅客人啦，亦都有批發嘅客人。咁譬如話我哋去到東莞咁，見到嗰啲鋪頭點解會賣嗰啲貨，同一德路一樣，其實就係喺呢度攞嘅啫嘛。而且咧個物流發達㗎，佢唔使話人哋商戶親自過嚟攞㗎嘛。又或者我哋去到啲市場嗰度，見到阿婆有利是封賣㗎喎，甚至乎便利店裏邊都有啊。咁點解會咁咧？你有時候應急㗎嘛，去同阿邊個食飯，唔記得攞紅紙添。咁就零售就又有生意啊嘛，幾開心！聖誕節又到了，白色的聖誕節就係呢度啦，廣州。當然啦，廣州其實都係會有教堂嘅，其中一個教堂咧就喺前邊啦，石室教堂。哇！隻狗喺上邊做咩？哎呀，喺度蝦嗰隻貓定隻鴨啊！隻貓啊！哎呀，真係陰公！哎呀，
玩嘅佢哋。個事情咧要同大家講啊，因為以前阿叔喺呢度開鋪頭啊，當時咧一德路係非常之繁忙，嗰啲交通咧係應該係可能算係全廣州最差嘅地方嚟㗎啦嚇，即係亂七八糟好多人要攞貨、裝貨、卸貨，係唔會好嘅，冇一日會好嘅。咁啊，但係咧，廣州都治理得到一德路嘅交通啊，咁啊而家好暢順啦嚇，大家該做生意就做生意，所以咧，我對廣州嘅交通都係好有信心，唔會啊搞到人哋生意難做嘅同時，又唔會搞到條路好亂。買開咩？呢個咩嚟㗎？唔識。碧根果，我估。而家咪見到嗰啲洋人越嚟越多，先頭會見到幾個嘅，咁佢哋可能去前邊教堂吧，亦都係好近嘅咋。咁嚟一德路嘅石室教堂咧，其實你有兩個地鐵站都方便嘅。第一個咧就係前邊嘅一德路站，另外一個咧就係海珠廣場站。海珠廣場站咧又會經過見到呢啲賣海味嘅鋪頭咯。啊，過年就過嚟買㗎啦！而家早啲嗱，買一包包咁嘅羊肚菌咁咯，過年嗰陣買啲糖果啊、乾果咁樣翻屋企食咯。係啊，一德路又平又靚啊！德路石室教堂，咁啊，我都見到有棵聖誕樹好大嘅喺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佢嘅歷史嘅？當時法國人喺度建嘅、修建嘅，咁但係通常咧，其實而家外國都係嘅。啲教堂咧，佢係會修建好多年嘅。咁當時咧都爭啲爛尾嘅。咁啊，最尾咧就係靠一啲揭西嘅石像，最尾完成咗㗎。咁啊，客家人嚟㗎，唔係揭陽人嚟嘅。然之後咧，石咧係嚟自香港嘅。當然啦，香港當時只不過係一個賣香嘅地方嘅啫啊。佢嘅石咧就造成咗石室教堂咯。咁同埋咧，因為始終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咧，嗰啲窗啊打爛晒嘅，嗰啲窗玻璃咧係好特別嘅。最尾咧使咗好多錢去菲律賓全部重新做翻個。90年代啊，重新做翻出嚟嘅嗰啲窗係，我會玩人哋貓，嗰隻貓抄咩啊喺嗰度，伸隻手落去，捉老鼠啊！哎呀，呢隻怕死好多嘅，小朋友嚟嘅喎，佢對個動物感興趣啲。椰子賣喎，仲要6蚊一個，唔貴喎。但係咧就嗰度咧，你係會睇見咧，不能帶椰子進去，好搞笑嘅。啲遊客咧嚟到呢度買完個椰子，捧住入埋去飲，飲完就擺低，咁其實係唔啱㗎嚇。所以咧喺門口咧就會寫住塊牌，寫住不准帶椰子進去嘅。好似今年多翻啲聖誕樹。係啊，因為好多外國人嚟啊，始終都。所以就多翻啲，即係你話同香港比，咁梗係冇辦法㗎，係咪？但起碼今年多翻啲咯。而家啲教堂都都向公眾開放，可以入去。嗰陣疫情嗰陣，企喺門口望兩眼嘅啫。唉，我仲有聖誕彌撒，星期二嚟嘅平安夜係。又有廣州話、普通話嗱，我哋成日講啊，廣府話、廣東話其實係唔準確嘅，準確嘅官方應該係叫廣州話先啱。個免費景點咧，遊客嚟到廣州，因為遊客大多數都係呢啲年輕人啊，嚟到廣州又點能夠唔嚟影翻張相咧？因為其實咧，即係我哋作為廣州人，尤其越秀區人咧，即係好老實講啊嚇，覺得唔係話好馨香啊，如何啊。但係如果對於內地嘅遊客嚟講咧，其實石室教堂咧係好大個，即係好難揾得到類似有咁大個嘅教堂嘅。我諗就算去到香港，好似都冇咁大。與此同時，當然就亦都會有聖誕樹啦。今日陽光唔係好足啊，所以咧睇上去嗰啲玻璃唔係好靚啊。
如果係陽光足嘅時候咧，嗰啲玻璃咧睇上去咧，因為佢係有花紋㗎，咁啊睇上去咧係好靚嘅，阻住人哋，大家去啊人哋舉行緊儀式咁啊，遊客就喺外邊參觀學習下就得。哦，連非裔人士都過嚟喎，你睇下，好多喎哦，關門啦要1863耶路撒冷。當時我咪講過1860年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嚟嘅。當時喺意大利咧，嗰個全名我唔記得啦，太長啦。咪去到香港開咗好多學校嘅。1860年呢嚿石嚟到廣州咧，就開始建呢個石室教堂啊，就1863年。山牆啊，已經好快喎山牆啊！係啊，即係關門嘅山牆啊，真係唔識啊！即係普通人入得去咯。遊客可以入去參觀下咯，有機會入得到去咁當然入去睇下啦。但係如果冇咁喺外邊咧睇下啲石咧、啲石像、啲雕塑咧，栩栩如生，好多層次。係咪真係好多外國人啊？有非裔啊，有歐美㗎啦，啱啱出嚟散場啦。喺廣州嘅話，聖誕氣氛最濃嘅，而且咧唔係消費主義嗰種嘅喎。呢度應該係最濃嘅啦。咁啊石室sorry 係沙面島應該都係比較多嘅嚇，比較容易揾得到嘅一個聚會咁樣咯，係啊。咁我哋而家接觸得多咗就知。佢哋非裔人士咧，其實係好怕凍嘅，因為天氣一凍咧，佢哋要做到咁啊！我老豆都未做得到咁多，係啊，好怕凍嘅，因為種族不同啊，曬羽絨啊，笠晒頭巾啊，戴晒冷帽咁啊，同埋咧已經係散場啦，5點鐘吹雞叫走人啊，係啊！呢度咧即係除咗聖誕節啦、平安夜以外咧，5點咁啊遊客就要開始清場噶啦，而家已經聽見噶啦。咁啊，當然都仲有啲喺度影張相，以作留念咁啦。嚟過廣州嘛。廣州就係咁多元㗎啦。古老的伊斯蘭寺又喺越秀，又喺廣州。鹿茸寺又係好古老嘅又係喺廣州。五仙觀又係喺廣州，其實全部都喺越秀區，喺呢度附近嚟嘅。大嘅天主教堂喺華南區，我諗都數一數二啦啩，我相信係。又係喺廣州，所以省城就係省城，冇辦法啦可能澳門有啲都會好大香港我覺得好似係我估嘅咋即係真係才疏學淺有錯觀眾嚟話我知，可能因為當時英國人同埋天主教嘅原因，所以香港冇乜大嘅教堂啊，我估嘅咋反而澳門就多啲大嘅教堂，係咪？教堂嘅聖誕樹咧，又出嚟睇外邊賣嘅聖誕樹，呢啲過年嘅，呢啲同聖誕樹冇乜關係啩應該。靚啊！前邊就有啦，利是封聖誕樹共冶一爐，呢度咧就係聖誕樹嗰啲裝飾咯。相比之下，梗係中國農曆新年嗰啲裝飾嘅味道會多啲啊！呢度幾靚，影相都好睇啊！財神係招財貓，個餐廳最緊要有嗰啲喎，大有大請，細有細請，打嘅技巧咧，其實短期係唔係嘅。你屋企係有小朋友嘅，咁可以帶佢嚟，又或者你自己嚟呢度買啲手信俾佢玩咯。小朋友見到啲手信係最開心。呢個玩具城咧，我唔敢講係咪華南區最大啊。不過咧，呢度有好多好多層嘅。咁啊，工藝品啊、玩具啊，各種都齊全㗎啦。仲有茶餐廳添前邊，有汽車嘅模型、卡片啊、
小朋友啊，公仔幾多？哎呀，仲有呢個添，呢個先得意啊！格魯吉亞美食，其實疫情嗰陣咧，佢已經係存在咗喺呢度嘅喎。啊，成日咧想試下喺9樓啊，都真係好難得啊！廣州係大城市啊，點解？格魯吉亞美食，一路買下玩具，一路啊格魯吉亞美食咯。點解會有啲美食咧？我估啊，會唔會係有商人喺度經商咁啊？要有一定數量喎，咁咪可以有佢哋嘅市場咯。呢個乜嘢？環保袋咩背脊啊？佢好實淨，係啊，係好實淨，仲幾靚下添。都幾好睇下。係咯，幾好睇下。全部都係賣草帽嘅，都係賣呢啲掛畫嘅，賣書包仔啊、旅行箱嘅。外國人都有不少買翻佢嘅老家，咁啊可以賣好好嘅價錢嘅。梳嘅嗰啲小飾物啊、水壺啊咁咯。專業魔方呢度仲有旅行嘅袋。喺疫情嘅時候咧，我曾經有一次直播入過嚟一次嘅，當時咧就冇人，而家就唔同啦，全部都係人。哦，仲有得睇玩魔術添，呢度嗰個戒指就可以穿過去。首先呢，我們讓他來到這裡。仲有假嘅蛋糕啊、牛角包啊、cupcake 全部都有。或者呢個係乜嘢？呢個係拼圖啦，我估下。玩具係啊，唔似以前咁差嗰啲啊。以前嗰啲質量好差，而家越嚟越靚嘅。香包賣，又有幾多招財貓？係做生意最緊要整個招財貓。點啊？上次你去邊度把刀仔俾人收咗？長沙，好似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呢度咧就賣刀仔咯。然啊，同當日啊唔同啊。當然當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嘅，人都冇個。我企喺呢度咧望雲咧，嗰啲老細喺上邊就喺度開鋪，冇乜精神。你睇今日幾旺，起碼有啲人氣行下先啦。過嚟睇下望下咁啊，自然生意就好噶啦嘛。又見到格魯吉亞菜，呢啲帽啊幾靚啲帽，幾得意，好得意啊個樣。都好靚啊！係啊，唔同以前。啲配件咧係黐上去嘅攞膠水，而家配件係縫上去嘅。而家睇唔到膠水嘅嗱，冇睇唔到膠水㗎，佢就算真係要黐嘅都係收喺裏邊。佢以前係成行膠水睇到晒㗎。好好嘅手工，係按出口嘅標準嚟做㗎。越做越精細㗎啦，甚至乎可能係賣俾一啲外國牌子啊咁樣嘅。我哋又嚟到呢個位置，如果冇記錯，以前呢度係一個酒吧街嚟嘅，係咪呢個位啊？差唔多係咁上下呢個位嘅。咁有幾個原因點解佢會冇咗咧？就因為可能係地鐵嘅物業嚟㗎。咁啊地鐵嘅物業咧，因為佢有商業規劃嘅，就唔能夠話喺附近又要再整多個酒吧街咁嘅噃。咁啊隔離啲鋪頭不願意㗎嘛，所以咧好多咧都會變咗停車場。咁有部分咧就租出去嚟賣下啲手工藝品咁咯，賣下啲花草樹木咁咯，咁就得。啲花草樹木係假嚇，咁啊基本上就係一眼望晒啦。咁啊大體上咧，大家如果翻到嚟可以留意下，第一個萬寧廣場室內嘅，咁第二個去一德路嗰度行下啦，石室。咁啊然之後咧翻嚟海珠廣場就找尋美食啦。咁啊呢度就好多啲年輕人喺度影相啊，影翻張聖誕節氣氛的照片了。又嚟咗海珠樓，咁今日咧飲茶嘅，睇下有啲咩啱食啊！嗱，炸醬撈麵啦、雲吞麵啦，呢啲係飽肚嘅，同埋瀨粉據說都唔錯。隔離有叔叔，仲有豬潤燒賣，又或者懷舊子薑叉燒酥，不過呢啲都係
都係焗爐焗出嚟嘅啫嚇。呢個仲有鮮蝦韭菜薄餅都可以試下喎，炒麵又得雞。餐咧係食主食㗎，係當晚飯嚟食嘅，所以咧叫飽肚啲嘅要。石鍋珍珠粉、腐皮卷、金錢肚，飯都有啊！酒米牛肉球。飲茶以外咧，佢哋呢度都仲有得食晚飯嘅。喂，呢啲就係菜式啦，都幾有特色㗎。撈起鄉下黑腐竹，同埋呢個黑叉燒、滷水拼盤，咁啊種類都不少嘅。有時候翻到嚟咧，我哋去到外邊都係嘅啦。食得嘢多，咁想揾個地方坐下，但係咧又唔使叫咁多餸喎，咁你咪可以過嚟呢度飲茶，叫啲點心食下啦。果汁豬扒、撈台山菜花，各種都有嘅。蒸絲瓜、長棗蒸牛肉都得，送上嚟咧就係呢個叫做荔浦炸芋角啦，16蚊8啦，啱啱炸起。呢啲咧就睇下佢炸成點先，炸得幾靚啊！打埋字先啊！打6字啊佢。佢面頭呢啲咧炸碎咧幾靚，同埋都唔算太油膩，可以嘅。乜裏邊係咁樣嘅？睇得唔係好清楚，呢度睇到。佢裏邊嗰啲芋頭咧都好綿啊，係啊，唔算油啊。入邊仲有少量嘅蔬菜添，應該紅蘿蔔嚟嘅我估。好似食緊咧一個炸芋頭，但外邊咧就包咗啲碎咁啊。先頭我哋都冇細睇，原來咧星期日啊呢度都有得打折啊，而且咧仲要唔係話好低嘅折扣㗎。平時朝頭早11點前埋單嚟做點心6點8折，而家咧5點鐘開始咧就6折優惠。近年咧即係疫情之後啊，咁咧廣州餐飲業咧發生咗一種改變，就係以往咧農曆新年期間啊，其實好多餐廳都係唔開門嘅，就梗係休息㗎啦。咁但係咧到疫情之後呢2年咧，嗰啲鋪頭啊，即係尤其好似而家呢啲比較大嘅連鎖式嘅咧，都係會開門嘅。但係咧當然個價錢就肯定係唔會話咁平咯嚇，啲人哋工人都要加班費㗎嘛，要 OT 錢㗎嘛。咁我哋入到嚟咧都仲有幾個位嘅，嚟到而家咧已經有全場滿座，梗係啦，個個都諗住特價點心。有好多咧都係遊客嚟嘅，後生咧嚟到廣州又梗係要飲炒麵，同價嘅炒麵都係16蚊8。睇過上次都嚟到都冇食炒麵，我好中意食炒麵，尤其如果有晚餐咁啊，食少少炒麵都好，又有蔬菜。叫個蝦餃咧，仲有蝦餃嘅，仲有蝦。呢度有少少應該豆瓣醬嚟嘅，撈粉添喎，呢個係主食嚟嘅煎餃，下邊係叉燒酥，不過呢啲係人哋嘅嚇。個炒麵就係我中意嗰種，而且佢仲要唔會好硬啊。首先咧，佢係會將啲炒麵咧剪碎少少嘅，唔係成抄咁樣，唔係食長壽麵啊。炒麵就要碎啲嘅，而且咧裏邊有雞蛋，同埋咧呢個炒麵我覺得㗎，因為有啲茶樓咧炒麵咧，佢好快就上嚟，佢點咧炒定咗鑊先嘅，咁咪點會咁平啊？咪？但係呢個咧就唔試下炒定一鑊先嘅，因為啲蔬菜啊、芽菜嗰啲，如果炒定咗，尤其係個芽菜炒定一鑊嘅話，上到嚟唔見得人啊嘛。雖然呢個都唔未算係最脆鍋波，但係起碼佢唔係軟嘅，可以。仲有蝦仁添，呢個其實幾好嘅。已經食到第2個，裏邊嗰啲餡料
又夾喎，芋頭又夠綿喎，外邊又炸得啱啱好，啲味調都係可以。冇油益味，係啊，呢個用得幾好啲油，真嘅。因為外邊呢啲又夠碎啊，幾靚。即係個碟底咧，咁肯定會有少少啊，都唔係話啲油擎住嗰種啊，係咪？少少咁啦。不過呢啲嘢好鬼油。我而家睇翻嗰啲片咧，你去到度都點呢個炸過嘅先。終於放學啦，嚟到餐廳咁我哋又再點咗一輪食物咯，哇多咯！馬卡龍漢堡仔食到先好啊，大鳳爪、大蝦餃、咖喱鮮蝦、浸鮮蝦雲吞啊！哇，呢個未聽過。雙皮奶拿破崙冇關嘅8款啊！多味，叫埋隔離台阿姨都未必食得晒嘅。亦都去唔嚟。係啊，一嚟就都啱嘅，食翻多啲。咁啱喺上課附近嚟飲茶先叫得喐啫。係啊，爭個電站咧，我哋行路去北京路咯，好唔好啊？去動漫星城，接落嚟到蝦餃啊！大隻嘅喎，4隻嘅有4隻嘅幾錢啊？19蚊2啊，係咯，21蚊呢個貴啲，正常嘅4粒喎。係21，不過如果你過年嚟就唔係呢個價㗎啦。蚊咧係6折價，咁到農曆新年期間咧，如果有開門嘅咧就原價，甚至乎如果我冇記錯咧，佢哋呢度啊過節啊，我哋上一次嚟係中秋節嚟嘅，當時係另外一張中秋節賬單嚟嘅，啊咁啊好正常啊，都係嗰句啊，人哋都要放假，人哋都要俾加班費啊，唔通佢哋放棄同屋企人團聚嘅時間嚟服侍客人㗎喎。接來到個蝦餃啊，大小都算適中啦，同埋咧睇唔見裏邊有嗰啲芹菜咯。應該係落筍嘅，應該落筍先正常啦。即正宗嘅筍嘅。因為我唔落芹菜嘅。好似你整嗰個咁嘅味嘅，一樣有嗰啲五香粉喺裏邊嘅。新派啲嘅嗰啲做法咯，同埋啲蝦夠大啊。都幾好食啊！啲皮又夠薄。呢個就係叫做馬卡龍鱈魚漢堡啊！漢堡小漢堡中間都應該係鱈魚啊！或者外邊個係饅頭嚟嘅，有顏色嘅饅頭。哦。中間係應該係鹹嘅。啊，炸過嘅鱈魚塊啩應該係。咁至於呢邊啊仲勁，拿破崙蛋糕，裏邊咧有好多 cream 嘅，中間有啲火龍果，有啲芒果，上邊係士多啤梨啦。呢我啊試下呢個，用饅頭夾住一件鱈魚漢堡，應該係饅頭夾魚。好似食緊西餐咁咯，有少少嗰種感覺。同埋上邊呢度都好軟軟腍腍咁，好特別。至於我更期待呢個，擺盤好靚嘅。點食咧？佢應該要切開喎，俾你係嘛？但係佢冇。試下個士多啤梨呢啲凍嘅，算唔算係嗰啲丹東士多啤梨？應該唔係。咁細隻。買個嘢先，我唔食呢個。得，講喺度。等啦，我聽唔到。嚟到呢個雙皮奶嚟嘅喎，上面有啲豬係咩咧？紅豆波波。哦，紅豆雙皮奶，佢又唔係紅豆嚟嘅喎，佢係紅豆波波喎。幾錢啊？呢個？呢個係16蚊8，合理啦。我就。但個紅豆波波好有趣，佢外邊咧係脆嘅，裏邊係紅豆嘅，佢唔係嗰種軟啊爛啊糯啊嗰種嘅，係有紅豆嘅質感嘅。但係呢個雙皮奶又係稍微甜咗啲啲咁啫咯，冇乜大問題。我女點嗰啲嘢係好零精怪。
接落嚟就個女最中意食嘅鳳爪啊！呢個你食晒佢，同埋仲有呢個有趣嘅咖喱雲吞喎，真係好難想像。平時我哋點菜都係太保守，係啦，太保守啦，就係雲吞就係雲吞麵嗰啲雲吞咯，應該冇咩唔同嘅。下邊係咖喱汁。點餐嗰啲嘢咧就古怪嘅。咁我見嗰啲全部好似有啲你去一個真嗰啲餐廳就係有啲唔同嘅嘢，你呢啲咧都係隨便揾嗰啲咩元素喺度，而家冇得唔算大辣，幾過癮。哇！仲有呢個熱嘅喎，熱㗎。呢個而家未得住啊，開唔到住啊，等一等先。呢個熱嘅，呢個係燉木瓜，裏邊好似佢係切開咗木瓜嚟嘅，應該係呢個夠潤嘅。哇！成枱嘢啦，仲有呢個，睇你點食。接落嚟我試下一個拿破崙攞筷子食，有趣喎！哇，好脆啊！冇辦法啦，唉，只能係攞筷子啊，新派啲咁樣嘅，猶如玩魔術一樣，跟住夾一嚿上嚟咁啦嚇。哇！其實應該係要切開嘅，佢幫我哋，但冇咯。哦，碎咗。呢個係幾錢啊？呢個係19嘅啊。即係個拿破崙酥係19蚊，咁唔算貴喎，冇好多功夫喎。嗰啲壽仔咯。而且呢啲咧，應該佢係會現場做嘅。你如果送貨嚟嘅話，散晒啊！唔係嗰啲皮係送貨嘅應該，嗰啲係擠出嚟嘅啫嘛。嗰啲奶油。好脆嘅呢一層，下邊就係水果同埋奶油。而家諗諗下嚿火龍果，紅肉咁樣，個皮好薄，嗰啲一層層嗰啲皮，接嚟到呢個係嘛？嗰個菜單嗰度㗎，即係食飯嗰度㗎。菜嚟嘅，唔係點心。都係冇特價㗎。就冇啊，仲要啊。28蚊都冇特價。同埋隔離有椰奶同糖漿嘅。哇！佢裏邊係。真係燉出嚟喎。用個羹滑下先。呢啲係燕窩嚟㗎。係啊。哇！雪燕啊！哦，雪燕。你倒呢啲落去。倒啦，你倒。糖漿唔使啦，就係倒呢啲得啦。唔係，但係攞開羹先，攞開羹。好。好啦，好。等下佢畢咗啲先，畢咗啲係，畢咗啲木瓜去挖大個窿。係，挖咗啲木瓜食咗佢咪得啦。好靚喎，呢一下。3個都係甜品。3個都係甜品，再食個雙皮奶。今次咧就好似嗰啲外省年輕人遊客咁嚟到廣州，就係點呢啲嘅佢哋。試下呢個，我好中意食木瓜，仲要係熱嘅喎，煲湯咁咧會唔會好似？要慢慢滑咯，哇！有冇味啊？有㗎有味啊！唔使唔好加糖漿，千祈唔好加糖漿，唔算夠晒甜啊，唔需要加糖漿。我加少少糖漿先。個木瓜原先已經甜嘅，好甜啊！木瓜夠甜咯。廣州飲茶可以咁樣啊，啲點心啲都有。好難要。好難飲啊要。其實最推薦啊，聖誕節啊嚟食中餐，餐係有位啊。因為過年咧，本地人都訂滿㗎啦。唔係聖誕節有過冬啊，所以未必。遊客嚟咧，你要避開過冬嗰日咯。你哋未必有位啊！過年嗰種體驗咧。過年就真係諗清楚先啦。過年行下花街都可以嘅。食下嗰啲街頭小食啊，雲吞麵啊，仲可以。餐廳就慎重啲啦，慎重啲啦。咁佢話慎唔慎重嘅，就係價錢貴啲咯。係啊，或者
咁樣你唔好去平時我哋平時平靚正嗰啲，唔好諗啦。過年就既然農曆新年去貴嗰啲咧，保證咧出品咧就貴還貴就喺翻度啦。呢啲咧就因為你平時會見過我哋喺呢啲咧食16蚊8一台嘢咁嗰啲咧，一個點心咧好難㗎。嗱，好似今日咁 double 咯，如果過年就30幾㗎啦。咁啊6折今日，喂佢過年係原價，甚至有啲仲冇嘅添。點解成日話餐廳嗰個價錢咧，其實係咩時候用嘅咧？點解日日都打折咧？其實佢嗰個原價就係已經爆咗啦。係節日咧，佢會加1㗎，即係有啲。下次你嚟點餐啊？我哋去飲茶嗰陣，好冇？201蚊埋單，哇！食咗10款點心，咁啊邊樣最精彩咧？個女嚟叫嘅咧，都係啲好新派嘅咯。確實係食到好飽，同埋咧係食晒嘅，真係難得。甜品啊太多啦。係甜品多咗啲，嗰個奶油多咗啲啦，其他一切都好啦。嗰個即係嗰個拿破崙蛋糕最好食啊！最好食係嗰個木瓜嗰個好滋潤啊！因為而家啲天氣乾燥，就要食嗰啲嘅飽嘛，可以落嚟行下海珠廣場，好靚啊！而家好似仲打咗燈上去添喎，同埋華夏大酒店點解有啲燈光嘅咧嚇？係啊，呢度就係星環廣場。咁啊，再前邊咧就係廣州賓館，通常我哋會叫廣賓。咁啊，有觀眾就問啦，究竟翻到嚟呢度附近飲茶，即係比較稍微高檔少少嘅，究竟去廣賓好啊，抑或還是係稻香好咧？嗱，我就知道咧，好多香港觀眾對稻香咧就有啲唔同嘅諗法嘅。好老實講啊，咁但係咧廣州嘅稻香就好過香港稻香㗎，因為我喺香港稻香都發生過好多古仔嘅，就不講了。咁至於左邊呢度，我哋會叫27層，即係27層咧，就上邊有飲茶㗎嚇。我哋當時嚟嘅時候咧，就最得天獨厚就係個環境咯，係可以我哋坐嗰個位係可以睇住條海珠橋嘅，好靚好靚。咁但係咧，可能當時就啱好啊師傅疫情啊中完招好翻，所以出品就差啲，有機會再去試下佢。呢度仲有啲夜市喎，不過就冇乜人啦。美式牛肉漢堡，哇，凍冰冰好啊！呢度咁樣圍住嘅原來係啊，嗰啲電雞飛嚟飛去啊，中間呢度而家圍到咁樣樣，就唔會飛嚟飛去，幾好啊！睇下呢個解放呢個廣州解放碑啊，應該係咁叫啩。呢度就華夏大酒店，華僑大廈就係以前嘅。咁啊，我翻到嚟，各位觀眾翻到嚟，我最推薦大家住呢個酒店。之前咧，如果要睇元旦啊、升旗儀式啊，呢度都會有嘅。不過疫情可能即係當時啲管理部門唔想啲市民喺度聚集啦，咁啊取消咗咯。呢度咧唔知算唔算係廣州啊最高嘅一個旗杆嚟？即係首先廣州咧就唔中意話比拼係點樣高嘅旗杆嘅，但係呢個咧好有可能係最高嘅一個嚟㗎嚇。哇！上到去就喺度望上去咧，我位高症又發㗎啦，好高啊！如果唔怕凍嚟睇下夜景啦，呢度賓賓廣場就係我哋先頭飲茶嗰度啦。我哋大概就喺個 M 字嗰度上邊飲茶咯。至於呢度係解放紀念碑，咁咧如果你要去北京路，你可以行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就北京南。咁咧如果咧喺賓賓呢度坐地鐵咧，去到就公園前地鐵站，咁啊兩個地鐵站都好方便㗎啦。大家再睇下華夏大酒店喺嗰度，下邊有巴士坐翻香港、澳門，行到嗰度泰康路去北京路。咁啊朝頭早咧就嚟呢度飲茶，咁啊你喜歡稻香都得嘅，但係我覺得咧就咁嘅。嗱，你話啲食物啲如何精彩咧係一回事，但係如果講風景咧，稻香咧即係華夏大酒店啊就真係冇辦法同呢個27層比嘅啦嚇。
呢個係非常之好嘅風景。即使你唔係坐住喺望住海珠橋，你行過去望兩眼總可以吧。稻香咧就要平價取勝咯。咁啊，稻香住華夏大酒店有個好處咧，係可以望到江嘅。以往咧，因為始終管理不善啊，我而家企喺呢個廣場咧，呢個真係海珠廣場啊，算唔算係咧？都算嘅喎，仲有兩邊都算係嘅。好亂啊，好混亂啊，好多人喺度唱歌跳舞啊，又或者電雞飛入嚟嘅。咁而家有保安叔叔睇住就好好多。如果聖誕節翻到嚟，咁啊我嘅推薦咧就唔好去食西餐啦。聖誕節食西餐咧，價錢又貴，人又多。聖誕節咧，好似我哋先頭咁嘅行程，去石室睇下。但係記住下，平安夜當日咧係會限制人流嘅，因為舊年我哋都見過㗎啦。咁然之後就過嚟飲茶啦，係啊。因為原先咧我哋都有諗過去後邊嗰個德國餐廳嘅。咁啊，諗住即係呢條影片咧，可能係差唔多聖誕節播㗎啦。我推介俾大家，不如翻過嚟飲茶都好啊。除咗我哋先頭飲茶海珠樓之外咧，樓上都仲有一間啊。咁海珠樓就喺2樓，我先頭講過另外一間咧，我唔記得咗名啦，即係又喺海珠樓樓上3樓嘅。下次我可以過去試下，又或者各位觀眾翻嚟試下都得㗎。又有陝西手工麵啦。又有大家樂啦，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仲有八珍煎餃。不過呢個時間應該收咗工㗎啦。點翻可以行呢條路慢慢行，又或者行隔離泰康路去北京路都得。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唔去北京路啦，因為都要翻屋企，而家食飽飯行下散下步。即使而家我哋行緊呢個起義路，廣州起義路咧，到夜晚都係五光十色開齊燈啊，仲有煲仔飯添對面。連鎖式嘅，我食過都還可以啦。起義路咧，老城區有好多唔錯嘅餐廳，譬如呢個東山燒廚，我哋食過一次啦，價錢唔算話好平，但係都幾火爆嘅上邊。又有去一個海港樓，嗰個煎餃冇咗咯喎，煎餃應該係煲仔華呢個位置變咗咁樣。對面勁喎，佢哋喺度食緊乜咧？呢個應該我估係炭佬雞煲，我估㗎啦嚇。見啊，炭佬雞煲啊，係嘛？我唔係啊，廣西粉友啊，用個諧音字啊，應該螺絲粉。因為如果係炭佬雞煲嗰啲煙會飆晒上個天㗎嘛，冇嘅，佢哋應該係坐喺度食螺絲粉，即係桂林米粉鴨腳煲嗰啲啊，鴨腳煲啊，下次你過嚟試下。廣西粉友，前邊又有呢個我好中意嘅越南菜館啦，金月軒，佢喺星環廣場都有佢分店㗎，嗰邊會再闊落啲咯，呢度都幾正宗㗎，我食過。睇錢份上嗰啲，有個對方齊。呢條路整到好靚喎，起義路。之前啲燈都冇咁光嘅，全部喺嗰啲屋上邊裝晒啲燈喎。睇嚟廣州咧喺旅遊業方面資源投放更多，都啱嘅。我覺得咁樣做係好事。再往前行少少，往右轉咧就可以去得到高第街㗎啦。咁高第街咧裏邊亦都出過2位名人㗎，係 TVB。甘草演員嚟㗎，咁啊一位咧就波子雄啦，一位咧就係 Anson Lo 嘅。咧睇阿 Anson Lo 嘅channel 咧，都見到佢有翻到嚟呢度拍攝嘅，就係呢度啦。我好記得㗎，佢講過，佢話出世嗰陣咧唔使休冇衫着，因為呢度咧係批發衣服嘅地方咯。我哋夜晚黑都行下呢度咯，因為咧喺呢度一路穿翻出去咧，就可以去到北京路地鐵站㗎啦。咁啊早1年之前咧，呢度仲係喺度
翻新中啊，嗰條路咧掘到烏哩單刀，咁啊依家就好行咗好多嘅。到晚上就係咁啊，好多檔主梗係要收工啦，咁啊執好晒啲嘢，咁啊收工咯。朝頭早咧就好早，大概以前咧，即係我細個年代咧，佢哋好早開工嘅。陣咧佢哋要批發啲貨啊，有啲客人訂咗貨，佢要物流出去嘅。咁而家物流發達咗啦，好多時候咧倉未必都喺度，可能直接由廠家發貨啊咁所以咧就。呢度冇以前咁熱鬧得咁緊要啦，但係其實生意一樣都係有，因為呢度好多年啊，連我啱出世 BB 嗰陣咧，其實呢度已經係好興喎，都係賣內衣為主嘅生意咯。再往前數咧，我就唔知啦啊，因為我都未出世。到我出世咧，住喺天馬行啊，即係前面街嗰度咧，都係好多。好似呢一種咁嘅服裝批發嘅地方嘅，咁啊我都記得咧細個嗰陣，我媽咧抱住我去見嗰啲阿姨姐姐賣衫嗰啲咯，好有趣嘅，當時好熱鬧我記得。咁啊時至今日嗰度已經變成一個步行街潮流所在地，咁啊梗係冇咗好耐嗰度係啊，咁啊慢慢轉移咗過嚟呢邊。